坐靚啲人㗎。話俾佢媽咪聽，我哋依家食飯，以為我冇煮飯俾佢食。Beautiful，靚啊！得啦，快啲，開始。都 OK 嘅，應該夠食飯嘅。哎呀，我呢個地方應該 OK 啦。走啊！跟住咁樣行過咯。因為大個啲啊。咁都入咗去㗎，咁啊行啦佢。廁所冇廁所㗎，廁所入邊有廁所。廁所冇廁所。廁所入邊有廁所。就咁樣啦。你踎低啊？咁啊？我負責揾人，冇問題。冇捉我啊嚇！聽到你話聲音，我都揾唔到你。肯定有人揾到我，我根本就未入啊！我入咗農場啦。行啦，你巴到去。你真係有人黐我。哇！多謝你俾咁多分我，唔係你啊！你俾人揾到啦？唔係。唉，即係呢個位就舒服，瞓得好冧。喺灰色地下。
都揾唔到喎。我喺呢度啊，差唔多。你邊啊？你邊啊？你見到我咩？咁渣都有。你見到我咩？真係行過去先，跳跳。你係嘿？第三大學女仔，我第十啊！今次真係唔玩。哇！坐天台嗰邊啦。你掛乜啊？行住。手啊！啦，哎，我仲未游完顏色天台啦，俾人發現就死緊，俾人發現就死緊啦！救命！我要。呢個咪龍杏姨媽嘅紫菜咯。係啊。我唔中意食㗎。人哋揾唔到我。佢好似話個烏牛。點解冇人踩到我嘅？有冇人見到我嘅？我啱啱好瞓喺個地下度。我幫你抹。但係我見到你。唔係呢個啊，我喺匿喺架車嘅呢度啊，頭先。
等陣啊嚇。手部時間3秒，有多10秒嘅。有冇幫人哋玩㗎？我幫，係我幫。瞓覺膠豬先。哇！瞓覺膠豬啊！在哪？我喺度啊！我錫緊你，我見到你啊！咦？都咪你咯，親親啊而家。